大家好啊！我係 Yumi 啊，今期咧 Yumi 嚟到深圳光明區，咁陣間咧要帶大家去睇一個地鐵口商場上蓋嘅項目，低總價嘅公寓單位啦。咁我哋睇翻 Yumi 而家所在嘅位置係6號線嘅光明大街站。我哋今期要介紹俾大家嘅樓盤星河天地，就距離喺 Yumi 嘅正前方300米嘅位置，係非常之近嘅。咁好多朋友仔關心啦，由光明大街站點樣翻香港呢？需要幾耐？咁 Yumi 而家就同大家介紹翻啦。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光明大街站，坐9個站就可以去到深圳北站，係35分鐘嘅。然之後再轉翻條線去福田關口、羅湖關口都係非常之方便嘅。總體咧大概就40到50分鐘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實測翻由光明大街站到我哋今期嘅主角星河天地，行路需要幾長時間？ Follow me。頭先唔記得俾大家睇時間，既然我哋而家嘅時間係39分。OK， 好啦，而家係41分。咁啱先嘅話咧，我哋係39分，而 Yumi 嘅腳程咧係女仔嚟㗎嘛，所以我行咗2分鐘。但係我哋要行到前面嗰個位上去，我哋就俾多佢1分鐘，就係3分鐘左右就可以行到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星河天地嘅營銷中心啦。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去睇翻呢個樓盤周邊嘅交通情況同埋生活配套啦。咁大家睇到我身後嘅係交通圖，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星河天地周圍嘅交通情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呢個紅色嘅板塊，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星河天地啦。咁星河天地呢，佢距離最近嘅地鐵站係6號線嘅光明大街站，行路300米，步行嘅話2-3分鐘就可以到啦。由光明大街站呢，一路坐地鐵到深圳北站，全程呢係35分鐘嘅，之後就可以轉翻條線去到福田口岸或者羅湖口岸啦。咁仲可以選擇高鐵出行嘅，係由星河天地呢個屋苑呢，滴滴打車到光明城站，再由光明城站呢可以直坐高鐵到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嘅。咁另外咧，再睇翻我哋嘅商業板塊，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星河天地啊，佢係一個商場上蓋嘅項目嚟嘅。咁下嘅話咧，佢就係有6.3萬方嘅自帶商業，1到4層咧係商場嚟嘅，5樓係空中花園，係由6樓起售。商場而家係招商緊嘅，確定咗嘅商業咧有盒馬新鮮、電影院、健身房、泳池、星巴克、海底撈等等嘅。今年12月份就要開業㗎啦，真係落樓就可以享受到非常豐富嘅生活配套。咁另外咧，坐地鐵1個站就可以去到鳳凰城站，去到鳳凰城站仲可以逛15萬方嘅2大商業，有萬達廣場同埋蘭亭世界，位置真係非常之好啊！咁除咗商業之外咧，我哋再嚟睇翻佢嘅生態。喺我哋屋苑嘅側邊咧，800米左右就係東洲嘅文化公園啦，5.7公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成個光明城中心啊，最大嘅科學公園。咁呢個科學公園咧，佢入邊係有新進嘅科學館啦、美術館啦，同埋文化藝術中心啦。得閒我哋都係逛下嘅，體驗下我哋嘅新進科學館嘅科學樂趣。咁科學館而家係開咗嘅，其他幾個館咧就係陸續咁樣開。咁再睇翻我哋嘅教育配套啦，喺我哋嘅星河天地周圍嘅話咧，大概係行路10分鐘嘅位置就有我哋嘅東洲小學、華師附小同埋華夏中學，行路都係10分鐘咁樣就可以去到噶啦。咁我哋星河天地周圍嘅一個交通情況咧，就今日睇到呢度。咁我哋而家睇下個樓盤本身嘅情況啦。咁喺我前邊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係我哋嘅沙盤圖嚟嘅。沙盤圖咧，我哋右邊嘅呢一個3棟2單元係已經賣清光啦。我哋而家賣緊嘅係呢一棟嘅商務公寓嚟嘅，就喺我哋嘅 Coco City 嘅正樓上嚇。
咁呢棟公寓咧，佢係有29層嘅，佢總高29層，係由6樓起售，5樓咧係空中花園，1至4層咧係商業嚟嘅。咁佢負一層咧就係已經確定咗會係有盒馬新鮮啦，同埋4樓嘅話有電影院同埋游泳池、健身房嘅。咁之後咧仲會有海底撈同埋星河同埋 Coco 同埋星巴克等等嘅。咁我哋而家睇翻個公寓嘅情況。咁我哋公寓單位嘅話咧，佢係有43平方、47平方同埋70平方嘅，係1至2房嘅單位嚟嘅。我哋等陣咧就帶大家上樓去睇下而家嘅最新情況，去睇下個示範單位先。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啦，一齊去睇下43方嘅示範單位。佢係6梯24伙嘅設計嚇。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43方嘅示範單位啦，睇下呢邊嘅話咧就係交樓標準，同埋我哋43方嘅戶型圖啦。咁我哋睇埋個間隔先。43方咧，佢係1房1廁嘅間隔，呢個間隔都係好 OK 嘅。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06號房啦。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咁開發商咧，佢係精裝交付噶嘛，我哋睇翻佢嘅交付標準啦。首先係入門嘅呢個門，佢係鋼字門嚟嘅，咁仲有配翻個智能門鎖喎，指紋、密碼、鎖匙3合1嘅，非常之好嚇。然之後個門咧都係有翻少少重量嘅，唔係話輕輕嗰隻啊。另外咧，再睇翻我哋門背後咧，就有我哋鞋櫃位啦，都係開發商已經打造好嘅。咁玫瑰位大家可以睇到嚇，佢一打開咧個間隔已經係做好晒㗎啦，同埋咧個內獻位啦，可以擺啲嘢好靚，係咪？同埋上邊咧都係做咗好大嘅儲物空間㗎喎，呢個位真係唔錯啊！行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咁廚房位置咧同埋我哋嘅抽煙機啊、龍頭星盤啊，都係配好晒俾大家嘅。大家可以睇到，因為咧呢個43、47方佢係唔係明火煮食嚟嘅，70方先至係明火煮食，所以咧到時大家可以買個電磁爐啊、電飯煲咁樣係 OK 嘅，冇問題。咁上下櫃係已經做好晒㗎啦，上邊嘅儲物櫃同埋下邊嘅儲物櫃都係好大嘅，你可以睇下。同埋咧個防潮嘅設計都係做得唔錯㗎喎，都做咗防潮嘅一個工作嘅，同埋呢邊都可以儲物空間都係唔細嘅嚇。呢個位置咧係大家可以放翻啲雜物或者放翻個消毒櫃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睇翻洗手間呢邊啦。咁洗手間嘅話咧都係好闊落啊，佢做咗咧2段式嘅呢個乾濕分離嘅設計。我哋睇下門口，門後邊嘅話咧個企缸位就好闊啦啊，基本上一個人嘅話點洗都得啊！如果你擺個浴缸，其實都係 OK 嘅。如果唔要企缸位嘅嚇，同埋我哋睇翻個鏡櫃都係開發商交付標準嚟嘅。鏡櫃後邊咧個儲物空間啦都係唔錯嘅，同埋個洗手盆啦、龍頭位啦都係有㗎啦。下邊嘅話咧仲做埋個儲物式嘅抽屜位啊，都係唔錯㗎啦。同埋個馬桶都係有嘅。總體嚟講咧，都係顏色配得好靚嚇。再睇翻呢個房嘅位置，咁佢嘅樓底高度咧係3米嘅，所以咧入嚟係唔會覺得好壓抑嘅嚇。然之後咧，大家仲可以睇翻我哋右手邊咧，開發商佢係做咗一排嘅書枱同埋我哋嘅衣櫃，咁呢一排咧佢就唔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到時咧大家可以參照翻呢個設計，同埋佢係放咗個細冰箱喺度嘅，細嘅雪櫃喺度嘅，咁到時大家可以做翻啲高嘅大嘅雪櫃嚇，可以參照翻佢呢個設計去做嘅，都係唔錯。咁我哋睇翻啦，佢係擺咗張床同埋個沙發位嘅，擺完之後咧個位都係好闊落喎，可以三面落地啦。咁佢而家擺緊嘅床係米5左右嘅。我哋到時咧都可以擺翻米8都係冇問題嘅嚇。再睇翻個露台，咁露台咧我哋做咗2大塊嗰個落地窗啊。落地窗嘅話咧，佢係雙層鋁玻璃嘅，佢係咧隔音隔紫外線。我哋試下，哇！
一出嚟好明顯係嘛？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個露台一個人企嘅話就係 OK 嘅。咁望出去個景咧，哇，好開揚啊，係嘛？咁我而家咧就喺6號戶型，所以睇出去咧係地鐵位置嘅，同埋可以睇到我哋5樓嘅空中花園啊。佢而家花園都仲未完全搞好，係12月份商場開業嗰陣時，花園都係差唔多噶啦。同埋咧2樓嘅連廊啊，可以行到過去前邊一棟嘅泳池嗰邊啊，兩邊嘅花園咧係共享嘅。同埋咧，我哋呢度落樓去逛街啊，去食嘢飲嘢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我哋就入翻同大家去報個價啦。咁而家我哋就同大家報翻個價啦。我哋而家睇緊嘅係43方，43方嘅總價係75萬起嘅。具體嘅話咧，就要睇佢嘅樓層高度同埋朝向而定噶啦。75萬起，首期嘅話咧就係34萬，月供咧係4100嘅。咁47平方同埋70平方咧係冇做示範單位，咁我都一齊報個價俾大家。47方嘅話咧係82萬起，首付係37萬，月供係4500嘅。咁70方兩房嘅話，佢係135萬起，首期就係61萬，月供係7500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啊，開發商佢嘅交付標準嘅話咧係冇包括呢排衣櫃啊，同埋我哋嘅家電係冇噶嘛。咁後期咧，大家都可以揾翻 Yumi 睇樓啊，Yumi 會回贈翻現金或者家電俾大家。咁咧，我哋而家睇完樓啦，由我自己嘅一個親身感受同大家分享下嚇。首先咧，我哋講翻佢嘅美中不足嘅地方有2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嘅43、47、70方嘅3個戶型咧，廁所都係冇窗嘅。呢個就係美中不足嘅點啦。雖然個廁所都夠大，然之後咧，第二個點就係佢呢度咧，可能有好多朋友會覺得，我返羅湖關口、福田關口係有啲遠嘅喎，因為全程咧個時間係要50到1個鐘左右嘅，係遠少少。但係咧，佢嘅優點都好明顯喎，就係佢係地鐵口商場上蓋嘅項目，距離地鐵口咧就係300米，行路2-3分鐘做到，出行就方便嘅。然之後咧，到時年底會有13號線開通，到時開返個深圳灣關口都係好方便，大概就係40分鐘嘅時間啦。咁除咗地鐵方便以外咧，同埋佢都係一個商場上蓋嘅物業嚟嘅。佢呢個商場咧係6.3萬嘅一個自帶商場。咁商場咧有我哋嘅盒馬新鮮啦，同埋我哋嘅海底撈啊、星巴克啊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嘅，食嘅、逛嘅係嘛，着嘅全部都有齊晒嘅，唔使周圍去噶啦，非常之方便啦。同埋呢度咧一個站都可以去到我哋最大嘅280萬方嘅科學公園啊，生態咧都好靚，同埋揸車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成個光明區最大嘅一個華南區三甲醫院啊，我哋嘅中大附屬第7醫院，所以咧佢無論係商業啦、交通啦、同埋生態啦、醫療咧都係 OK 嘅喎。咁仲有一個我覺得最好嘅點係乜嘢咧？就係佢係低總價、細面積，係嘛？係我哋香港人最中意㗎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咧感興趣，想要睇樓嘅話，可以揾翻 Yumi。咁 Yumi 咧會回贈翻現金或者家電禮包俾翻大家嘅。咁屏幕上方咧有2個二維碼，可以加 Yumi 嘅 WeChat 或者係 WhatsApp 嘅，可以第一時間聯絡到 Yumi。咁大家覺得 Yumi 講得都算清楚，都可以俾個 like 我。